家中嘅小女孩自4歲開始就學識踩單車，一直都踩緊呢架喺迪卡龍800蚊買嘅兒童單車。買嘅時候都冇諗咁多啊，平平地等佢學識咗。你睇佢其實都踩得幾開心啊！眨下眼佢而家已經6歲啦。呢架單車就算將個座位拉到最高，都已經唔啱踩啦。係時候買過一架大啲嘅俾佢。原本手上係有一架蘇蘭120嘅兒童接車，不過我發覺佢嘅車重實在太高啦，成10公斤。然後諗住拆散佢睇下有乜嘢可以升級咯，但發覺原來車架淨重都成3公斤，而且佢所有配件都唔係標準嘅接車常用配件，根本就改唔到嘅，所以我都係放棄咗呢個念頭啦。初頭都係諗好唔好去迪卡龍買一架20寸嘅單車俾佢呢？20寸啱佢呢個年紀，仲可以踩到大約10歲左右咯。但係諗諗下，呢啲唔接得嘅單車真係非常佔空間，而且重量上差唔多係我個女嘅6-7成，12-13公斤一架噶。於是就上淘寶睇下有咩選擇咯。無意中發現原來 Lite Pro 係有推出呢款叫做412 Mini 嘅兒童版14寸接車，而且價錢都好抵玩啦。標準嘅3速配備呢，大約都係1500蚊港紙。於是好快就決定買佢落嚟啦。今次嘅影片就介紹下呢部412 Mini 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話咁快架車就送到啦，即刻開箱睇下咩料先。接合嘅方法呢，同一般接車呢係完全相同嘅，10零秒就開到噶啦。我今次訂嘅係高配版本，睇下有咩配件先。Lite Pro 嘅鋁把手啦，A-Fit 嘅剎把啦，藍圖嘅3速變速，原裝嘅摺疊頭柱可以伸縮嘅。咁我換咗本身，我叫佢換咗金色，柄都係 Lite Pro 嘅中空柄。拍攝片段嘅時候呢，我就換咗金色嘅鏈同埋盤釘，仲有呢個輕量化嘅快拆扣，仲有張碳纖維坐墊。呢個高配規格呢，送嚟嘅時候呢，大概係7.5公斤。中意輕量化嘅我點會滿足呢？當然會再改啦。首先係金色嘅 Lite Pro V 剎夾，再嚟就輕量化又係金色嘅剎把，仲有一個不知名牌子嘅 BB 中軸，而且我將啲後備嘅陶瓷啤令換咗落去。一個為咗襯色嘅金色快拆扣，呢個呢係頭管固定嘅大螺絲嚟嘅，其實裝咗係睇唔到嘅，不過都係換咗佢。呢個係車轆嘅固定螺絲帽，安裝位置大嘅就喺呢度咯，其實都係為咗襯色用啦。仲有一個金色嘅快拆腳踏，兩邊都係快拆嚟嘅。而呢個呢係快拆腳踏嘅固定底座，等你收埋架車嘅時候呢，腳踏可以擺返喺架車上邊，會唔見。呢個呢冇牌子嘅碳纖手把嚟㗎，比原裝都輕成100克以上。長度就500mm，幾十蚊冇乜所謂咯。架車轉眼間就砌好咗啦。呢隻變色龍都真係幾靚㗎，純光睇就藍色，逆光睇就紫色。啲小朋友真係非常喜歡。一齊嚟睇下我最後改咗啲乜嘢。首先加咗呢個橫把嘅固定環，令到你鬆開快拆呢個把都唔會兩邊走。仲有一個金色嘅把塞，金色嘅剎把啦，碳纖維嘅橫把啦，仲有呢個為咗襯款襯色用嘅快拆固定扣，不過呢個有啲重。前面嘅 V 剎同我嘅大 K3呢係一樣㗎。車胎呢，我就換咗1.35闊度嘅款式。如果係初學嘅小朋友呢，建議用返1.5甚至1.75比較粗嘅款，會比較好平衡㗎。座椅呢，就係呢張宣稱碳纖維啦，但起碼我見到嗰兩條軌係碳纖維，個底兜我就唔肯定啦。不過都真係輕好多㗎。呢支係 Lite Pro 嘅一般嘅鋁座桿啦，
係兒童版短啲嘅。而呢個扣呢，就係輕量化嘅坐桿快拆扣，比原裝輕大約20g度啦。而呢個餅呢，我後尾都再換咗嘅。原裝跟嚟嘅 Lite Pro 嘅中空餅呢，佢係41T 嘅，對我個女嘅腳力嚟講呢，都仲係太重腳啦，所以換咗呢一個36T 嘅款，令到佢真係可以用足3個波段。金色嘅車鏈啦，金色嘅絲帽啦，仲有金色嘅氣嘴帽啦，可以金色嘅我都用晒金色。金色嘅尾剎車啦，而快拆腳踏佢固定咗，我裝咗呢個位置，當接俾架車唔踩嘅時候呢，腳踏就可以放喺呢度啦。最後仲有一個金色嘅腳撐，比原裝都輕好多㗎，呢支好似係40g左右嘅啫。大致上就係改咗頭先咁多嘢啦。早排都介紹咗個同學仔買咗同一款嘅接車，呢個同學仔非常鍾意紫色啊！你睇下，車轆又紫色，座管又紫色，線管又紫色，座桿等等可以紫色嘅都用晒紫色，其實都好靚㗎。而佢買呢家係標配嚟嘅，所以座墊呢係會比較厚重㗎。大餅亦都係用方心餅，唔係中空餅，不過冇所謂啦，初學嘅一樣嘅啫。而且好快已經貼滿咗佢心愛嘅卡通貼紙，呢隻我都唔知叫咩名啊，我就真係唔識啦。準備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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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發啦！你睇佢哋其實都有得幾輕鬆啦。同學仔啱啱初學，暫時拆咗腳踏當平衡車練住平衡先，希望佢盡快學識咯。好啦，今次嘅影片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有問題，歡迎留言，我會盡量解答嘅。多謝收睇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